如果你有細心品嘗葡萄酒，你會發現就算同一個莊都好，唔同年份，味道上都係差唔多。因為現代釀酒嘅技術太似工業流水線，加添加物、加人工酵母、澄清過濾。我哋依家所買到嘅葡萄酒，同幾千年前根本完全唔同。呢幾年大熱嘅自然酒 （natural wine） 根本唔係咩新嘅潮流，只不過將葡萄酒帶回最原始嘅起點。與其話自然酒係一個新嘅潮流，倒不如話佢係一場認祖歸宗嘅瘋狂革命。今日 Wine So Funny 就帶你還原葡萄酒最原始嘅面貌。講到葡萄酒嘅起源，我哋要講翻8000年前左右，葡萄酒嘅發源地一個叫 Georgia 嘅國家，佢唔係美國嗰個 Georgia 喬治亞州，佢係屬於前蘇聯分裂出嚟嘅一個小國格魯吉亞 Georgia。嗰陣時連玻璃樽都未發明，仲係用緊陶罐釀酒技術 Qvevri。佢哋將整串葡萄連皮帶籽直接抌入去泥土入邊嘅大陶缸，完全依靠葡萄皮上面嘅野生酵母自己發酵，釀好之後唔加任何嘅化學物，直接挖出嚟飲。呢一個先係葡萄酒最原始嘅初貌。所以依家自然酒推崇嘅零添加，其實係格魯吉亞人8000年前嘅日常生活。後來人類追求產量，走入咗工業化階段，直至到80年代法國波朱利嘅釀酒師帶頭反抗，大家先重新反思呢一場嘅自然酒革命玩咗幾十年，終於喺2020年得到法國嘅官方認證，誕生咗自然酒法規，為生產自然酒定下咗一系列嘅規矩，必須要100% 嘅有機葡萄，必須要純手工採收，只能夠用野生酵母。發酵嘅時候絕對唔可以加二氧化硫，就算裝瓶之前要加，只係加極微量嘅30毫克。不過自然酒絕對唔係質量嘅保證，自然酒莊一樣會釀出劣質嘅葡萄酒，因為自然酒唔會用或者極少使用二氧化硫。我就會形容佢為《紅樓夢》嘅林黛玉一樣咁脆弱，只要酒莊嘅衛生條件差少少，或者運輸儲存嘅溫度高少少，成支酒就會壞咗。好多唔合格嘅酒莊因為技術差，釀出嚟嘅酒充滿極度嘔心嘅老鼠味，好似醋一樣嘅臭酸味。或者係好似你抹完台嗰張台布咁嘅味。酒莊嘅技術差，仲可能會同你講呢啲係大自然嘅風味，但事實上一支好嘅自然酒應該充滿活潑多變嘅果香，酸度明顯，甚至乎有啲自然酒會帶少少 funky 嘅味道。funky 即係帶有少少泥土、皮革或者帶有酵母咁嘅味道，呢啲先算係自然酒正宗嘅味道。飲自然酒嘅宗旨係我哋要學識尊重風土，欣賞健康嘅生命力，但係同時我哋都要憑味道分得出酒莊嘅技術高低之分。所以自然酒並唔係一啲咩新嘅潮流，而係8000年前已經喺格魯吉亞開始，係我哋回歸基本，翻去葡萄酒最原始嘅樣貌。你可以試下自然酒，佢會令你對葡萄酒有另一個新嘅角度。我哋係 Wine So Funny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另外我仲有個關於葡萄酒嘅着數要話你知，如果想買到全港最平世界名莊或者靚酒，可以加入我哋嘅私人群組，定期會收到最低嘅葡萄酒優惠。我哋嘅群組已經突破咗3000人啦，掃一掃個 QR code，快啲加入成為我哋一份子。我哋係 Wine So Funny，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。下次見，拜拜。